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啦。咁今日我哋又有一個全新嘅裝修單位完工嘅分享。咁嚟到呢度係田徑村嘅田裕樓，咁係一個好常見嘅 Y 型兩房單位啦。咁我哋今日就逐樣同大家講下我哋喺呢個單位度做咗啲乜嘢嘅。咁啊，首先就係做咗個客廳同埋睡房嘅地台啦。咁啊，見到成屋嘅地台磚都係新㗎啦。咁啊，全屋油漆啦，呢啲一定有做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入門口左手邊呢邊咧就做咗個電視櫃，不過電視而家就未裝喺度咯。咁啊，上面做一啲儲物嘅吊櫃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啲入門口位咧，我哋全部都做一啲圓角噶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係電視位嚟嘅，咁我哋呢度做咗一個可以打開嘅暗格位啦，咁啊方便啲電線啊，有啲小電器咧走呢個位置，駁上去個電視機嗰度嘅，咁啊美觀好多咯。下邊就係做翻一啲儲物用嘅櫃桶啦。咁嚟到隔離呢邊啦，就有啲飾物位嘅，係啦。咁啊見到上面就仲有一個原玻璃嘅望通嘅飾物櫃，係啦。咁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儲物嘅空間啦。係啦，咁嚟到大門口嘅右手邊，咁右手邊呢度咧有另一組大嘅儲物櫃嘅。到頂嘅儲物空間啦，裏邊亦都有做燈嘅，上面有啲吊櫃啦。咁呢個打開裏邊之後咧，而家就有塊層板嘅，係啦。咁塊層板拎開咗之後咧，就可以擺到一啲摺疊嘅單車啊，或者行李箱啊，咁樣就可以塞入去，咁就非常之方便啦。有一個飯台2人空間可以喺度食飯啦，係啦。咁唔用嘅時候就褪翻入去，係啦。咁都係慳位嘅啫。咁下邊都做咗個儲物櫃嘅。咁嚟到呢一邊啊，就係呢一隻積咧，原積有個斜角位嘅，就係一個廁所嘅牆身嚟嘅。咁我哋就用咗呢個位咧，做咗個鞋櫃啦。係啦，呢度做咗啲鞋櫃。咁呢一個位置嘅就可以收啲牆積入去啦。咁呢有個台面，咁上面就做咗一個玻璃門啦。係啦，有個斜撐嘅。上面就再加吊櫃咯，係啦，都係好常見嘅做法。係啦，咁啊入到門口右手邊呢個位咧，就有一個平台嘅位置，咁啊方便大家擺啲臨審嘢啦、鎖匙啊、電話啊，一個充電嘅位啦。咁仲有呢度有個後櫃桶嘅，係啦，櫃桶亦都係擺啲出門口前常要嘅物品啦。廁所門就冇換新嘅，咁啊再次洗手盆櫃。咁同埋我哋做咗個鏡櫃連儲物位嘅。咁今次套櫥櫃嘅配色咧，就吊櫃就用咗白色，係啦。咁啊地櫃就用咗奶茶色。咁台面咧就襯咗隻醒食台面，呢一隻就係米白色嚟嘅。做翻個連動門啦，咁就都係常做嘅方法嚟㗎啦。因為呢個門嘅開關咧就最方便，係啦，攞嘢亦都係最就手嘅。係啦，咁啊嚟到第一間睡房嘅位置，咁我哋就做咗一個衣櫃啦，衣櫃都係用趟門啦，咁就比較慳位啲。咁呢邊嘅趟門趟開咗之後咧，咁就有自動嘅感應燈啦，裏邊亦都有塊鏡喺裏邊嘅。係啦，拉出嚟咧，咁就可以照到啦。唔用嘅時候就可以收翻喺個衣櫃裏邊，咁就可以慳到位啦。咁呢個梳妝台呢邊咧，亦都係有塊鏡嘅，一個趟門呢度咧，趟開，咁就見到塊鏡咯。唔要嘅時候就可以趟翻埋咯。呢邊亦都有個台面，咁個台面亦都係可以收納嘅。咁上邊就係做翻同出邊客廳一樣啦，一個斜撐嘅玻璃門啦。上面做翻櫃門做柱門啦。係啦，呢度做咗個圓角嘅，咁啊少少層板嘅位置可以擺到嘢啦。
咁呢間房咧就做咗張單人床嘅，咁張床下邊我哋都做咗櫃桶啦，咁就盡量增加個儲物量啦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另一間房嘅位置，咁見到咧一開門就係一張我哋都用到最盡嘅位置噶啦，做咗張床啦。係啦，咁呢個衣櫃嘅另一邊就係做櫃桶啦，咁亦都係做咗圓邊啦，咁就都係慳位目的咧，都係做趟滿嘅，咁亦都係啦，一趟開嘅時候就有感應燈咯。咁同埋呢兩間房嘅門口頂嗰個位置咧，我哋做咗個角仔嘅，咁個門咧角仔嘅門我哋就開咗喺呢間房嘅門口頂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喺上邊打開就可以做到儲物啦，譬如有陣時換季咁啊。啲被鋪咧就可以暫時擺上喺上邊啦，大致上係咁樣啦。